各位師兄好，今日帶大家去體驗一間主打正宗、乾淨、健康手法嘅爪龍筋保健。今次我哋去到嘅地方叫維美堡，位置喺大角咀，由奧運站行過去都幾方便。今條片會一步一步講解成個流程，每個步驟大概係做緊啲咩。如果你之前聽過抓龍筋，但又唔係好清楚究竟係咩嚟，會唔會尷尬？環境乾唔乾淨？手法係咪正規？咁今條片就啱你睇。片尾我亦會放埋由奧運站行去鋪頭嘅路線片段，等大家想去嘅時候可以跟住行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，睇下維美堡實際體驗係點。有10年經驗嘅小魚老師，今次會正式同我哋講解一下究竟乜嘢係抓龍筋。正式開始抓龍筋之前，老師會先用佢10年經驗，由膊頭、後背一路點按到腰臀位置，幫身體先做一個放鬆同預熱。老師一邊按一邊同我哋講，男士好多時因為工作壓力大，加上長時間坐喺寫字樓、揸車，膊頭、背部同腰臀位置都好容易繃緊。呢啲位置如果未放鬆，直接做深層保健，身體可能會冇咁容易適應。所以正式進入重點部位之前，會先透過穴位按壓同推鬆，幫背部、腰部同臀部慢慢放鬆，等身體進入一個比較自然、舒服嘅狀態。呢一 part 其實就好似幫身體做熱身，先將上半身同腰臀位置鬆開，之後再進入抓龍筋流程，成個體驗會更加順，接受度亦會高好多。正宗嘅抓龍筋其實係一種傳統保健手法，主要針對男士嘅腰、臀、腹股溝、會陰周邊、淋巴循環同下腹位置，透過專業按摩同推拿手法，幫助身體放鬆，舒緩長時間久坐之後出現嘅繃緊、酸脹同不適感。好多男士因為工作關係，長時間坐喺度，腰臀同腹股溝位置容易變得繃緊，循環亦可能冇咁順暢。有啲人按落去會覺得比較實、比較硬，甚至有酸脹感。透過合適嘅手法，可以逐步幫助局部放鬆，令整個人感覺輕鬆啲。如果只係一般保健放鬆，冇特別明顯不適嘅話，我哋通常會建議2至3個星期做一次，當作日常保養就可以。如果本身覺得腰、臀、下腹、腹股溝位置比較繃緊，或者想針對男士狀態做深層保健，譬如話晨勃唔好啦、充血唔好啦，有啲男士中年以上可能會有一啲屙尿唔清、滴滴仔啊，就可以視乎情況1星期1次。不過每個人身體狀態唔同，實際頻率都要按反個人感受同師傅評估去調整。我都聽過好多客人講，傳統泰式手法會比較痛，尤其第一次做嘅時候未必即刻適應，所以我哋嘅手法會經過調整，唔會一開始就用好重嘅力度，而係會根據客人本身嘅繃緊程度、接受能力同反應去慢慢調節。譬如客人平時好少按摩，或者從來未做過類似保健，一開始我哋會以放鬆為主，等身體慢慢適應，之後再逐步加深力度，咁樣客人會舒服啲，成個體驗會更加自然同安心。我哋問一問老師，正宗嘅抓龍筋一般會由邊個位置開始呢？正宗嘅抓龍筋一般會先由會陰穴附近開始，以點按同輕柔撥鬆為主。傳統講法有一句叫會陰開，百脈開，所以呢個位置會係整個保健流程入面比較重要嘅起點。由會陰位置開始之後，下一步會慢慢延伸到淋巴、腹股溝同下腹周邊位置，透過循序漸進嘅手法，幫助局部放鬆，令身體慢慢適應力度。我而家做緊嘅係會陰穴，如果平時好少按摩呢個位置，一開始可能會有少少酸脹感，或者覺得有啲繃緊，但正常情況下唔應該係明顯痛。如果客人覺得太大力，我哋會即時調整力度。我而家感覺係有少少酸脹，但唔係痛，反而係一種按到位嘅感覺。係呢個位就係會有少少酸酸脹脹嘅感覺。尤其你平時坐得多或者好少按呢啲位置，一開始反應會明顯少少，但慢慢按開咗之後，酸脹感就會減低，成個位置會放鬆好多。接落嚟會去到腹股溝同淋巴周邊，呢個位置都會比較繃緊，有時左邊同右邊嘅酸脹感都會唔同。我哋會一路按，一路睇返客人嘅反應，再調整力度。而家按緊嘅位置係下腹同腹股溝連接嘅周邊位置。因為呢個地方平時比較少主動活動，如果再加上久坐就會容易繃緊。透過手法慢慢推鬆，成個腰腹同下身都會舒服啲。咁我哋通過手法將呢啲地方疏通咗，咁充血啊、腎勃啊，你就會感受到明顯嘅改善。透過規律保養，令身體狀態慢慢調整得更好。哇！做完之後真係成個人精神活潑、神清氣爽啊！頭先入嚟嗰陣仲借下，成隻死狗咁。
依家行路嗰陣真係 feel 到下半身輕咗幾斤，由條腰、大腿到腹股溝，嗰種前所未有嘅通透感、鬆晒嘅感覺，真係筆墨難以形容。難怪老師話今晚返去或者聽日，個人就會好似食咗幾打生蠔咁，開始有反應，血氣運行得好澎湃。所以話呢，想健康、想保養好男人嘅生命線，真係要養呢啲手法正宗、乾淨又夠晒專業嘅老師幫手。咁電話喺下邊，去之前一定要打電話預約。拜拜。